依家輝記食粥幾好嘅，我朝頭早中意食粥，呢次嚟嘅第二次。依間嗰個鋪頭仔輝記咧，真係好掂，一估唔到。你話影咗佢咧，佢啲豉油咧，啲腸粉豉油咧，佢攞個電飯煲興住啲豉油，真係好嘢嘅，係嘛？通常都係咁劈啲豉油劈喺台邊啦，你自己斟噶嘛，佢為咗豉油暖，真係。喺荃灣，係咪喺葵芳？唔知個地址。不過 anyway，禮芳街21號呢間嘢 OK 呢間嘢，因為食咁耐腸粉好少見。